就係我哋食嘢嘅地方啦。咁佢呢就話第一頭牛5點到肉，第二頭牛10點半到肉，不隔餐喎，每日2頭牛喎。咁啊，所以好鮮啦。咗牛腸餐廳嚟點咗個2人餐，再額外加個牛骨髓，係啦，你睇下好多㗎。咁一個牛蹄呢，就係佢煮好啦，陣間可以食，但係而家熱得滯唔食住。跟住牛腸幾鮮，牛骨髓，呢啲就係牛肉啊，係啦，好鮮嘅。咁啲牛丸呢，粒粒好靚嘅，2人餐咋，係啦，2人餐就138，再額外再加其他錢。啲菜都好鮮，好，一陣間去整。呢一個係8至10人餐，698。食住嘢先，見呢個牛蹄先，好似好大嚿啊！係，一陣間要攞手。因為其實佢預咗你自己攞手嘅，所以佢會有呢一個膠手套。蹄咧其實好有五香嘅味啦，咁骨膠原好正嘅，我頭先就食晒啦。我初初有啲抗拒，但後尾咧食到靚靚味，係啦。咁啲肉你見到佢真係塊塊都厚，即係厚少少啦，唔會話太薄薄角子嗰啲啊。咁咧佢咧就淥緊呢個牛骨髓同埋牛丸，你睇下好大粒同埋好大條啊！呢日送嘅生果，呢個餐啱啱先睇到好笑喎。佢話有滋補窩、牛雞子同埋啲牛鞭，食完呢，女人食咗就會拖拉機啊，男人食咗好似泥頭車，好好笑喎。個樣好似我表弟個樣啊！咁佢仲有牛扒同埋牛串嗰啲食㗎，係啊，咁啊包羅萬有。